各位老細，地上嘅別墅你見得多，空中嘅別墅有冇見過呢？各位老細，我係 Alex 阿川啊，今日嚟到珠海呢，帶大家探討下呢個空中別墅一個非常特色嘅單位嚇。先過嚟容許呢度望下，出面嘅景觀非常靚嘅。係望住珠海黃楊河一個河景嚇，非常舒服。前面咧就係有一城嘅商業街，咁我哋隔離咧就係萬達廣場嘅，非常方便。落樓行過去就係商場嚟㗎啦。咁呢一套咧係275平方嘅空中別墅，嗱係一個有個7米嘅中空廳嘅，因為可以做埋一個吊燈，非常靚嘅。咁我哋從門口呢度睇起身嚇，到時交樓咧係有呢個子母實木門啊，非常好嘅，非常實用嘅。咁門口呢度咧都係你嘅空間嚟嘅，可以擺埋鞋櫃。咁我哋可以見到咧係一梯一戶嘅專梯入戶嘅設計嚇，私密性咧非常好。咁啊入到嚟咧左手邊呢度咧係一個鞋櫃嚟嘅嚇。咁呢度咧仲有一個更室分離嘅洗手間，仲有一間細客房嚇。呢度咧都一樣係望到呢個河景嘅。咁啊再過嚟呢邊咧係我哋嘅餐廳位啦嚇。你可以見到佢嘅格局咧係一個南北對流雙露台嘅格局嚟嘅，呢邊係餐廳位。咁再過到嚟呢邊咧係我哋嘅廚房空間啦。基本咧而家所見皆有嘅嚇。咁啊，連呢個咧係洗碗機都有埋嘅喎。再睇埋我哋頭頂啦，呢度啊係有埋呢個空調嘅，喺廚房區都有埋空調，係非常難得嘅。而且呢度全屋咧都做咗分體式嘅中央空調嚇。可以見到啦。基本就唔使你再搞啲咩，你買埋啲家私電器就 OK 嘅啦。咁啊，呢個咧都可以擺一個米5到米8嘅大床嘅河景房。呢間房就細啲啦，呢間房咧可以講做書房就 OK。呢個咧就係1樓嘅主人套房嚟㗎。呢邊係做埋一個衣櫃啦，呢邊係洗手間啦，公室分離都做咗。然之後呢邊咧望緊嘅景觀同樓上嘅主人房咧係一樣嘅，都可以望到呢個河景嘅，非常市正嘅嚇。咁啊，大家會見到呢度有個遮光布嘅，其實細明佢好貼身，即係未賣緊出去咧，佢會放下呢個遮光布，就會遮住陽光。咁啊，室內嘅保養咧會比較好一啲嘅。依家咧我哋上去再睇埋咧2層嘅空間。而家我到咗2樓嘅位置啦。咁中央客廳咧呢度你去做一個大吊燈顯得非常舒服嘅。咁呢度呢個位置咧係做一個休息或者係一個書房仔咁啦喺度嘆咖啡嘅。咁呢度咧係仲有一個露台嘅，可以攞嚟做咩咧？晾衫晾被，哇，非常正啊！或者你種埋啲花花草草盆栽都 OK 嘅。咁2樓咧總共就2個房間嘅。呢度咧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公室分離都做好嘅啦。呢間咧係一個客房嚟嘅，咁都可以擺到米8嘅床嘅，望嘅景觀咧都係河景，非常市正嘅。呢套咧先係主人房啦，咁可以見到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做埋一套嘅呢個到頂嘅衣櫃非常正嘅，同埋做埋一個衣帽間啦。呢度都係做櫃嚇，咁呢度係我哋嘅洗手間嘅，可以見到馬桶區淋浴區，呢邊咧係我哋嘅浴缸區好大嘅，成個洗手間都非常大嘅。呢度咧就主人房啦，哇，都非常正啦。咁望出嚟嘅景觀咧，可以過嚟呢度睇下，過嚟呢邊望下，望出嚟呢個河景係咪真係好正咧？黃楊河嘅景觀係咪？呢個景觀係獨一無二，冇得複製嘅啦。所以佢呢個頂層複式先咁稀缺。而家咁樣嘅頂層複式咧比較少啦，總共得翻幾套嘅。最帶大家睇埋天台嘅位置而家咧，我哋上到嚟3樓嘅天台啦。呢度係從我哋屋苑入嚟嘅，即係其他人咧係上唔到呢個天台嘅，所以呢個係我哋獨家私家嘅空間嚟嘅。呢個天台嘅空間咧都有成差唔多100個平方嘅。咁望住出面咧就係黃楊河嘅河景啦，非常舒服嘅。咁呢度可以做咩咧？你喺度休息啦、嘆啦，你佈置下做個餐廳露天餐廳都可以同啲朋友喺度食嘢都 OK 嘅嚇。咁呢度咧總共加埋天台差唔多有400幾個平方價錢嚟講咧有毛坯有精裝，好似呢套精裝嘅咧就大概係2萬多啲咁接近係500萬左右。如果毛坯咧就會平翻啲大概係18000左右嘅。毛坯有間仲大嘅300幾平方嘅價錢應該都係接近係500萬到啦。OK， 而家再帶大家睇埋呢個小區嘅園林係點先。
頭先嘅空中別墅咧就係頂樓16樓嚟嘅，就係呢一棟11棟。咁佢其他賣緊嘅單位都係平層啊，你可以見到啦，全部係呢種大平層嘅設計啊。面積段咧從109平方去到220幾平方都有嘅嚇。咁啊，好似呢邊嘅咧就170平方嘅大平層嚇。咁啊，價錢嚟講咧都唔平嘅喎，去到16000到18000啊，平均。最平嘅咧其實係出面嗰啲塔樓嚟嘅，大概就係13000一平方。如果係咁嘅價錢，我覺得你仲不如直接揀佢嘅頂樓空中別墅啊！可以見下佢小區嘅園林都比較靚嘅嚇，啊細平嘅作品咧係唔錯嘅，同埋咧你見到後面仲有喺度起緊，嗰係佢嘅二期嚟嘅嚇。二期咧大多數都係大面積嘅單位，咁啊見到啦樓體已經起好啊，但係咧就未有裝修，而家仲喺度施緊工嘅，仲喺度做緊嘅。嗱，小區園林都比較靚嘅。前面咧喺入門嘅位置咧，仲會有個會所嘅嚇，仲有會所可以使用。但係咧，我覺得要俾大家睇下，我哋往前行一行。嗱，前面咧沿住呢個河景啊，喺嗰度散步，即係平時你喺呢度咧散下步，圍繞住河邊咧散步都比較舒服嘅。嗱，哇！你真係施工緊咧，聲音係比較大啲。得。又去到咁，我哋沿住小區行咧，行到呢一邊咧就係沿河邊嚟行嘅，會比較舒服。你可以見到咧，佢全部都有埋呢個監控嘅，就比較安全，管理得都比較好。啊，上面都係有電視，就唔使驚話有人上嚟你屋企去偷嘢。而家喺大陸講咧，係好少見呢種事情啦。咁頭先我哋睇呢種複式單位嚇，比較少嘅啦，剩低咧都係幾套。呢頭先嗰度咧係有埋裝修嘅，係275平方，仲有一套咧係毛坯嘅，清上有300幾平方嘅，價錢差唔多都係500萬左右嘅嚇。OK， 而家我哋帶大家去睇埋個會所。而家咧我哋嚟到負一層嚇，樓上咧就係售樓部嚟嘅，呢度咧係有一個泳池嘅，非常大嘅。你哋見到啦嚇，哇！真係30米長都有，真係好鬼大啊！然之後呢一邊咧，暫時係做咗一個書房喺度嘅，啊，即係俾啲小朋友讀書啊、睇書啊。啊，入面仲有個書吧台。啊，呢度咧就我哋會所嘅泳池，因為佢二期咧仲未正式交房嘅，仲喺度建緊，所以可能正式會所會等埋二期嗰邊交埋使用之後咧，先會一齊交付使用嘅。嗱，咁今日咧我哋睇呢個特色嘅空中別墅咧，就到今次啦嚇。總價500零萬買一個裝修好嘅空中別墅。嗱，各位朋友，你哋點睇咧？有諗法朋友可以後台私信我。咁啊，今期視頻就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